大家好，我今日會分享一個簡單又有營養嘅蔬菜。咁呢個咧係蘭花苗，咁喺 Tesco 買1.2英鎊一包，有200克。咁我今日咧會簡單咁灼一灼佢，跟住會俾翻啲蠔油，就好似灼菜心咁上下做法。如果你怕佢裏邊藏咗啲小昆蟲咧，你可以俾啲鹽落啲水度浸佢10分鐘嘅。頭部腦嘅纖維咧可以略為削除，但係如果你唔介意都可以唔削嘅。咁你可以將佢改短啲都得，不過我今日咧就原條灼。落一片薑，些少糖。咁點解要落糖咧？落糖係保持佢嗰個脆綠。咁紹酒咧配呢個蘭花苗都唔錯嘅，落些少紹酒，些少油啦。咁淥呢個蘭花苗咧，分半至2分鐘就得㗎啦。如果你想食腍啲，可以淥耐少少嘅。咁呢個鑊咧，我就倒咗啲水，跟住我俾翻少少油，爆一爆個蒜蓉。咁呢個蒜蓉微微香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將嗰個蒜蓉淋落去，跟住俾翻些少蠔油，試下先。好爽脆，有淡淡紹酒嘅香味。呢個蒜蓉都好香。我覺得好好食。如果中意食菜咧、食爽嘅朋友咧，呢個咧真係一個幾好嘅選擇嚟嘅。
我覺得我應該買2包，一包真係太少，佢真係好好食。我已經 call 咗我仔落嚟食啊！如果唔係我已經食晒，佢都未落嚟。